鐘聲響起歸家的信號，在他生命裏，彷彿帶點唏噓。黑色肌膚給他的意義，是讓心奉獻，膚色鬥爭中，年月把總有變做失去，疲倦的雙眼帶着期望，今年只有殘留的軀殼，迎接光輝歲月，風雨中抱緊自由，一生經過彷徨的掙扎，自信可改變未來，問誰又能做到？今年只有殘留的軀殼，迎接光輝歲月，風雨中抱緊自由，一生經過彷徨的掙扎，自信可改變未來，問誰又能做到？Thank you。Hello， 劉可，做咩？你個胃冇事啊嘛？有少少胃酸，冇食早餐。揀一隻咁有 power 嘅 Beyond 嘅歌曲，居然唔食早餐去唱，你都幾大膽嘅喎！飽吹餓唱啊嘛！我睇下你餓到幾多分翻嚟。好，睇睇。哦，84分。咁又幾餓嘅喎，肥媽。我中意佢嗰個自己好有自己個人嘅風格去表現呢樣嘢，又唔係 Beyond 咁樣嗰個風格出嚟，我就好滿意。嗱，你今日咧好明顯啦，我唔知你係咪特登去搣甩啲嘢？係咪少咗好多啊？係啊，但係感覺你唔識唱歌啦已經。你一少咗就唔係你啊！我喺度聽嗱，你第一個哭字喺邊個？就叫唏噓喎。咁唏噓係要係冇我冇話你有問題啊！係我中意㗎。啊，我發覺咧你都有少少家駒嗰個味道喺度啊。雖然批評過你話你嘅哭腔係太嚴重，但係佢好聽話啦。今日特別喺 verse 嘅部分咧，佢已經盡量咧就係將一啲哭腔咧係減少。確實係㗎。如果你光輝歲月第一句已經哭喪咁樣唱咧，我係覺得哇咩光輝歲月啊大佬，唏噓嗰兩個字，咁你咪可以發揮你嘅哭腔咯。加油 ，Amanda， 呢隻歌你揀錯咗。我成日覺得有一啲歌咧唔係咁容易 carry 嘅。即係尤其是啲咁大氣嘅歌，即係好似話以為可以好爆啊咁，但係咧呢隻歌真係 Beyond 豬肉在前咧，你參賽用呢隻歌，你一定要唱得更好啊！你可以避開危險區㗎啦，你。